今日泰國新年啊，4月13號啊，哇！見啲人玩得咁開心，網上揾唔到位喎，唯有而家獲宴後補啦。玩得咁開心，真係忍唔住啊！排隊都要玩第二場。中槍啊！太陽都嚟埋啦，好緊張喎！小朋友區啊呢個，排到候補50個，即場登記即場入。攞手帶就入得嚟啦，好睇下現場先。哇，係好認真喎！睇啲哇，成桶水，你有冇咁誇張啊？死喎！
兩盤咧呢個，走開先。哎呀，哇呢個係咁配喎，呢個歌仔嚟，係咁配係咁配，哇仲前場彎去，哇呢個放喺花灑呢個，哇呢個放花灑呢個兩雙槍啊呢個，雙槍好嚴抽，哇呢邊，喂呢個，喂有蛇啊，我哋呢有咩蛇啊？哇你好啊喂，哇喺個車好性感喎，黑濕晒件衫喎 ，OK。哇！呢個，哇！嗰下車又攞強管佢啊，真係走開啊！攞條強管佢做乜嘢啦？哇！俾人射啊！哇！好亂啊！哇！嗰個抽水，總之最安全咧就係喺晒側根，嗱呢啲根本就係啲家長咧就冇問題㗎呢個。哇！玩未啊？哎呀！呢個掂啊！哎呀！要自己下添，真係三唔識一，好水埋嚟㗎，好變態嘅有啲人。揾下頭家先，頭家揾下。唉，你都唔驚啦，恭喜佢啦，走啦！你哋睇下邊攞住先。哇！呢度，都唔肥喎你。好在有架撐啫，冇事，唔驚佢，哇係，打住黃身冇問題啊！哇，三唔識七你入嚟就俾人射啦！哎呀，差唔多恭喜發財啦！哇，呢個肥人啦，好肥喎，咩嗱？一定好氣氛啊！嚇過唔驚，都唔走開啊！我都濕晒㗎啦。喂，原來江水好弱啊！呢度咧江水比較弱，打住個盤啊，攞呢個係最穩陣。下次係記住攞住個盤嚟玩，一定唔會輸啊！水槍啊，簡直係最弱喺呢度。你係咪想走先？我真係唔驚你喎。好，繼續報第一情況先啊！哇，好亂下喎呢度。哇，呢個係咁追住個盤，搞乜嘢啊？哇，係打唔識七追住個盤啊！哇，又捧住個盤。哇，呢個捧住個盤，又頭冧多咁多啦。咁變態嘅呢個，嚟哇，好仔，你又嚟搞我，唔好肥我啦！呢度都係最穩陣咧，帶住孔水旁身啦。呢個雙槍手，哇！呢個已經黑濕晒㗎咯喎，好混亂啊，亂到不得了啊！哇！嗰陣時係咁肥我哋做乜肥話？你佬，哎呀，真係有你肥我，我整佢下先，唉唔驚佢，我哋要攬住桶水啊，攬住桶水。佢嚟揾仇家，我哋還拖嘅啫，冇乜問題㗎。哇！呢個又肥我，佢唔好肥我，又肥我，仲肥死你啊！哇！兜好多面啊！好，我哋兜好多面，揾到仇家啦，揾到仇家喺度嚟搞我，你咪走先！哇！係就係呢個先咩？哇！硬射啊！再嚟啊！洗頭啊！哇！洗頭驚唔驚？哇！呢個種都冇埋啦，呢個已經成身濕晒咯，已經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唉，好，對咗冇事喎，離開現場先。呢個實在太恐怖啦！呢度，哇，好危險啊！點解會玩到咁濕？我都成身濕晒啦，唔知點搞啊！哇！呢個水你開槍可唔幫啊？總之啊〜
桶水啊最着數啊！哇！呢個揸住桶水真係走開先啊！哇！你咪走埋嚟啊老友！死啊死啊！你走埋嚟！啊！下控就哇！呢個硬射我啊又！哇！呢條硬射我唔得喎！你先，你仲唔走開？你仲唔走開？成頭冧你啦！走我啦！走啊走啊！有高手啊有高手啊！哎呀，三唔識七，呢個仇家嚟啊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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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切佢啊切佢啊！你唔好你搞我啦！哇，流晒水呢個公仔嚟，唉，避開啲人群先，好危險啊！哇，呢個咧，呢個又嚟裝水一啫啫，哇，嘿，啲仇家走晒未啊？哇，攬住個，哇，呢個成支風花咁啊喂，呢個好亂下喎，呢個啊，啊，呢個三唔識七又嚟，好嚟好啊嗱又。多年喎，又肥我整你啊嗱！啊，做咩又要肥我先啊？哇，又肥我，硬射你啊！硬射你仲唔走啊？仲唔走再死喎！仲有啦嘛？好驚啊！走啦！哇，有仇家有仇家！哇，無端端好多仇家！哇，走開啊走開啊！仇家都唔驚你啊！呢度避開啲仇家，哇！個家長去晒呢度嘅喂，有冇咁知定啊？又嚟呢個仇家喂，你唔好再射我啦，硬射你㗎啦喂，再射 ，OK， 哇！呢個仇家真係好勁抽喎，你走唔走？走先，硬射仲唔走？哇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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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個仇家好勁啊，仇家，唉，避開先。哇！仇家係人都射喎，你咪再嚟先。唉，還都係啦，唉，再嚟啊，再射，再硬射，走唔走？唔走再射，真係咁硬長喂！你係咪再嚟先？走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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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啊！哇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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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咁俾人追殺啦！唉，呢個又嚟，唔好啩！咁多俾人嚟係要射我嘅喂，喂唔識個老友。你咪走咗對焦頭立先，你真係又要走硬射啊！唉，仲唔走係咁射人都有㗎，你係咪變態啦？啊，又係執佢咗好多仇家，唉，走唔走啫？係咁射人啊！哎呀，射啊！走，走唔走啊？唉，走，切水！哇！成身濕晒啊！救命啊！哇！個仇家係咁嚟啊！走！哎呀！咁勁抽到啊！哎呀！哇！真係唔聽講，好再嚟！哇！真係豁出去嘅喎！哇！唔記得收到你，底褲濕埋啊！都唔知點算啦！走啊！得罪行家，底褲濕晒，哎呀，避開先，唉，都玩啦，唉，完美㗎老友，要離開現場先得啦，我哋全身都濕晒啦，哎呀，水杯都用埋，唉，我話真係全身都濕晒啦。仲有好多人好癲啊，好混亂啊！哇，又嚟裝水，哇！呢個桶好勁喎，大佬走啊！哇！避開！咪啦老友，你硬射呢邊，硬射啊走鬼啊！撞出冇事啊嘛！又嚟啊！走！滑錯啦！喂，滑錯啦，硬射啦！走，仲出人啊！好啦，我睇完我之後咧，你見到話全身濕晒，褲都濕埋，唉，真係底褲濕晒，真係慘啊！呢邊睇到我呢個體驗啦，非常之開心，同埋全身濕晒，底褲都濕埋，總之係香港咁一啲咁嘅風情噶啦，除咗去泰國之外，就真係。咁我哋都 recommend 你跟住再嚟嘅日子，下年好或者晏啲好，記得過嚟玩啊！再見，下年見，拜拜。